特首再起鬧，小市民踢爆造假民意。特首尋日鬼鬼祟祟，第3個禮拜落區起鬧。起鬧啊！幾時到終點啊？2017年。啊，咁我有希望啦。梗有啦，有希望。一定有。2020年。幾時選立法會議員？2020年。有目標。有目標。清楚。我哋香港市民對你嘅期望好大嘅。我知道。一定。因為我哋爭取普選咗好多年。而家就起鬧。哇，好似好受歡迎咁喎。其實係佢好戲啫。點解？我哋返現場睇下啦。呢位就係片段中振臂支持特首嘅李先生啦。不過原來當時係火花四起至真，官方片段梗係剪晒啦。佢盡唔盡到自己責任咧？都冇喎，點解咧？都係05年嘅翻丁案，對佢有啲失望啦。李生最不滿特首淨係識攞住張傳單照讀，冇嚟誠意。我問佢幾時可以一票選立法官員，佢又將嗰張紙嘅日期話俾我聽啦。咁張傳單呢？我唔知我抌咗喎，抌咗啊？點解抌咗佢啊？撕爛咗咁嘅嘢？我諗住環保寫住個價錢啊嘛，點解知冇人買嘢咁我咪有啲客我真係唔中意，係。特首係咁派，係咁握手，話係推銷政改爭取支持，但實情就係佢冇啊，冇講到嘢，冇講過嘢，淨係打招呼。係打招呼嘅時候話生意好啊咁樣，我覺得佢冇推銷乜嘢咯。冇推銷啊？係啊。哦，會唔會話即係冇咗？我俾張傳單我咁啊，又冇出聲，冇講嘢。梗係啦，佢都係嚟做 show 啫。去完灣仔，仲去埋筲箕灣同中環。你叫咩名啊？衞生啲啊！不過明知個爛方案唔受歡迎，驚死再俾人追擊，於是今次就密密實實，連傳媒都唔知㗎。新聞處都封嘴，話冇特首落區資料喎。到樂園區，只將呢片放上 Facebook， 仲寫埋文曲線讚自己勤力添，你都得㗎啦。不過唔少網友就鬧爆你呢。李卓人就批評啲官方片段斷章取義，扭曲市民嘅意思，咁反問曾蔭權，叫香港人點信得過佢？